第4被告林步良，男性，27歲，冇職業。陪審團一致認為，被告竟然喺政府致力解決難民問題嘅時候，協助不法之徒運載難民，應該有罪。本席現在宣布被告入獄4年，即日開始執行。唔使擔心啦，我會同佢搞上訴啲嘢㗎啦。咁喺呢段時間，我哋睇唔睇得佢㗎？可以，不過每次唔准超過3個人。上訴要等幾耐啊？如果係嘅話，2個禮拜內都可以搞得到㗎啦。契姑姐，單 case 點啊？判就判得重啲，不過進行同佢上訴緊㗎啦。唔該。契姑姐，你唔使擔心嘅，有咩事我同李律師會幫你搞掂佢。唔該你。唔使。姑姐，咁我哋走先。再見，田生。再見。啊，太啊！嚇！我真係懵晒啦，快打個電話俾阿簽先。唔使啦，我哋都翻去啦。唔係咧，我應承過佢㗎，話一判咗咧就即刻話俾佢聽。咁佢而家喺屋企等咗好心急㗎啦。好啊好啊，買借電話打。老闆啊，唔該借個電話打。姑姐，你坐陣先。唔該晒你，老闆。阿清咁晏都唔翻工啊？係咪學哥咁樣俾人炒魷魚咧？唔係啊，爹哋都未夠鐘，晏啲咪翻咯。晏啲翻。喂，表哥，點啊？哦，我知。咩話？阿哥判咗4年啊？點會咁重㗎？媽咪冇事啊嘛？喂，你做咩啫？唔好啊！等我執啦，等我執啦。冇嘢，爹哋啱起身啫嘛。嚇，你幾時翻嚟啊？翻嚟先講啦。哦，拜拜。坐低啦，爹哋，等我執啦。
鋪頭講大話，係咪？我問你啊，媽咪去邊度啊？啊？媽咪去邊度啊？係咪去揾阿娘啊？乜嘢都唔講俾我聽，當我懵㗎？你當我係邊個喎？啊？媽咪咧？啊？阿青點啊？你話俾爹哋聽啊？點啊？啊？點啊？點啊？點解唔話俾爹哋聽啫？啊？點啊？你喊啊？啊？阿娘點啊？係咪冇咗啦？啊？阿娘係咪冇咗啊？阿娘，阿娘，你俾翻個仔我，你俾翻個仔我，阿娘，阿娘啊！爹哋，爹哋，爹哋，你冇咁啊，爹哋，爹哋，俾翻個仔我，阿娘，阿娘。媽咪啊，食飯啦！又話爹哋起咗身，我入去叫佢啊！爹哋，爹哋啊，食飯啦！爹哋，開門啦！食飯啦，爹哋。阿娘翻咗嚟啦！爹哋啊，開門啦！開飯啦！阿娘翻咗嚟。食飯啦，爹哋。阿娘，阿娘，嘿，阿娘，你翻嚟真係好咯！姑丈，我係阿太嚟嘅。有啊，做咩太你都唔認得啫？嚟啦，食飯啊！坐低。嗱，飲啖湯先。你
你哋拉咗阿娘去坐監，你哋拉咗阿娘去坐監。你話俾爹哋知咩？冇啊，我冇話過啊。你哋拉咗阿娘去坐監。點解佢知道佢坐監？佢自己亂咁估啫嘛。你哋夾埋呃我，你哋夾埋呃我。邊個呃你啊？阿娘而家冇事啦，你咧食飯先啦。咁你叫阿娘見我啦。阿娘咧？你食咗飯先啦。嚟食咗飯，我叫阿娘翻嚟見你。唔使，叫阿娘翻嚟見我。你聽我話啦，食咗飯我就帶阿娘翻嚟見你啦，好冇？你而家叫阿娘翻嚟見我啦。都話食咗飯先咯。唔食。爹哋啊！有啊，有。啊有啊。嚇？哦，嚟啦嚟啦。咩嘢，媽咪？你爹哋又唔知去咗邊啊？咁你揾下，哦我攞支電筒先。哎呀，道門開咗嘅清啊！嚇？道門開咗啊！誒，媽咪，咩嚟嘅？照下。咦？哎呀，拖鞋啊，係爹哋㗎。阿娘，阿娘啊，阿娘。哎呀！你嚟呃我，阿娘，阿娘啊，阿娘，點解你唔上嚟見下我啊？你唔上嚟，我落嚟㗎啦，我落嚟㗎啦，你唔好埋嚟啊！我同阿清啫嘛。阿娘喺下邊，你嚟呃我要見佢。誒，老爺啊，你揾阿娘啊？阿娘喺嗰度咋？咧，佢喺嗰度包喺度啊！你坐低先啦，坐低你就見到佢噶啦。我唔信。哎呀，佢就喺嗰度嚟咋？你企到咁高啊，梗係睇佢唔到啦。嚟，你坐低先啦。你坐
坐低先啦。見唔到嘅。你信我啦，我冇呃你嘅咧。阿良喺嗰度啊，踎喺嗰度嚟啊。嚟，你坐低先啦。嗱，佢踎喺嗰度啫嘛，你踎低先啦，嚟。嚟啊，你坐低啲就見到咧。咧嗱，踎喺嗰度啫嘛，踎喺嗰度咋嗱。你問我做乜嘢喎？嚟咧嗱，嗰個就係咧，落嚟先，落嚟先，落嚟先，小心啊！英姐，咪攞俾阿嫲噶咯。食飯嗰陣時佢又唔食喎，而家夜媽媽先叫食。其實有咩為啊？足足撈2個幾禮拜，咩都燒晒噶啦嘛。食粥啦，奶奶。你翻咗嚟未啊？你講阿雪，翻咗啦。你係咪揾佢有事啊？我落去叫佢上嚟啊。唔使啦，我多口問下啫。奶奶，做咩？你唔好嬲阿雪啦。其實屋企淨係得你哋2個人，嗌咩鬼嘢交啫？如果二少喺度就好啦。二少喺度又點啊？佢實唔會俾你哋嗌交啫。我幾時有同佢嗌過交啊？我不過話佢幾句啫嘛。奶奶，你唔好怪我多事啦。其實阿雪都有咁大個女咯，佢自己有自尊心嘅。哦，唔通我呢個做阿嫲嘅話佢1、2句都唔得咯噃？英姐，阿嫲點啊？咪又係咁樣。你知唔知啊？契姑姐個仔啊，判咗4年啊！哎呀，陰公咯！咁奶奶佢知唔知㗎？佢又唔想同我講嘢。老人家係咁㗎啦，有時要就下佢嘅。你又硬頸，佢又硬頸，你2個唔知鬥到幾時。係咩？判成點啊？4年啊？哦，阿雪冇，佢都冇提過。係咁先啦，我會見你契姑姐噶啦。唔好咁啦，榮興，你咁樣盞我心噏嘅啫。唉，你唔知我好煩嘅契娘，好似尋晚咁。若果唔係我同阿清眼明手快啊，佢就係咁大啦。唉，一間屋4個人，着咗2個咁樣，你叫我點捱落去啊？唔好拖啦，榮興，文友都係要送佢入去醫院噶啦。唔係你成日心怕怕咁都唔係辦法㗎。我有諗過送佢去醫院，不過我擔心佢入去醫院就靜啊，邊個打理佢咧？用乜嘢整下就咁冇咗個人㗎？哎呀，點會啊？佢好翻又會出院㗎嘛。咁你可以去醫院度探佢㗎。咁我咪又要2頭近。文友，喂，有啊？唉。
你喺房瞓下覺啦，你出嚟做咩啫？我肚餓啊！嗱，你話死唔死啊？佢好似個細佬哥咁嘅，話食就要食噶啦。文友啊，你認唔認得我？我認得你，你係順嫂啊嘛。佢係契娘啊，佢唔係順嫂啊。好食啊！嗱，你話係咪呢？有時咧對住我，佢就知道我係榮兄。哈，有時眼白白就鬧我，話我係嚟收數嗰個八婆喎。邊個啊？啊，阿雪，契姑姐。係啊，你嚟坐啊？坐啦坐啦，啱啦，阿嫲嚟咗啊！你坐，唔好客氣啊！咁錯當啊，雪，嚟飲杯茶，雪。哦，唔該。契姑丈呢排幾好啊嘛？佢咪又係咁咯，佢有時啊亂七八糟㗎，佢都唔知邊個打邊個嘅。契姑姐，阿娘嗰件事，平初話咗俾我聽。唉，我自己真係唔爭氣啦，阿娘搞啲咁嘅嘢出嚟，都係你乖啊，雪，你總唔使人替你擔心。榮兄啊，我都係走先啊。嚇？你走啊？嗯。點解要咁快走啫？我要揾孫醫生。嚇？你真係要去見醫生？係啊。哦，咁我送你落去啦。唔使啦，有人客喺度。好聽啊，契娘。喂，食嘢，好食啊！雪啊，你同阿嫲做咩啫？面阻阻咁嘅，頂頸嚟啊！契姑姐，我都走。食餐飯至走啦，同你傾下偈啊！第日啦，第日我嚟食飯啦。契姑丈，我走啦。哇，好食啊！食嘢。你得閒嚟坐船嚇？哦，你有心啊！哦，拜拜，契姑姐。今日星期六啊，頭先有人提議話最好咧就去飲茶喎，然之後行街睇戲，跟住晚飯 disco 直落。其實我話咁樣趕頭趕命又點算係享受啊？不過亦都有人話佢話最好咧就翻屋企瞓一個覺，然之後黃昏嘅時候去沙灘吹下海風，或者去公園散下步，都好嘅。不過我話最緊要咧就係收聽我哋嘅節目，你知咧，跟住仲有好多 DJ 出場噶嘛，啊例如阿貓啦、阿狗啦，同你哋講笑咋。喂，唔該，陸永泰啊。我係啊，邊位啊？表哥啊，我係阿清啊。咩事啊，清？你今日晏晝得唔得閒啊？咩事啊？我想同你商量下爹哋嘅事。姑丈？姑丈做咩？不如你嚟到我哋先講啦，好冇？好。不過我要放工先嚟得喎，大約6點零鐘到啦。好啊，咁。拜拜。拜拜。咩事啊，清？尋晚爹哋想跳樓啊！
點解會咁嘅？我琴晚走嗰陣時好地地㗎。我都唔知，尋晚瞓到3更半夜，媽咪扎醒咗，唔見咗佢，我周圍揾啦。原來佢上咗天台，係都話跳落去揾阿哥喎。咁好牙煙㗎喎，就算睇都唔睇得咁多㗎。咁咪就係，媽咪又要看鋪頭，我又要返工。姑姐，我哋諗過㗎啦，一於同姑丈入醫院。真係同佢入去精神病院啊？喺醫院，起碼有醫生同埋護士睇住佢啊！你而家日日都要出鋪頭，阿清又要返工，邊有人睇佢啫？我預備喺鋪頭請多個伙計嘅啦，我至多辛苦啲，我日夜喺屋企睺住佢啦。姑姐，你日日睇住佢，佢都唔會好㗎。喺醫院有醫生睇佢啊嘛。係啊，媽咪，表哥講得啱㗎。佢除咗成日掛住個仔之外，仲有冇咩其他特別嘅表現呢？冇啊。林生，你成日掛住個仔啊，咁除咗呢樣嘢之外，你有冇覺得其他地方唔舒服呢？你知唔知自己有病啊？大概有啦。你知唔知啊？我仔唔肯見我，成日避開我㗎。嗱，你有病啊？你願唔願意入醫院呢？入院？你識唔識得答我啊？嗱，我係醫生，你信唔信我啊？亮啊，我準備送你阿爸入精神病院啊。幾時啊？過2日啦。咁阿爸知唔知道我入咗嚟？知。你阿爸真係好錫你㗎啦。你愛啲乜嘢啊？我送入嚟俾你。我已經託緊律師同你辦上訴嘅手續㗎。哇！咁而家屋企咪剩翻你同阿清2個？咪就係咯。媽，你同阿太講，叫佢搬我嚟我屋企住啊！你話我叫佢。我都有咁嘅打算。亮，你而家喺呢度，你真係要生生性性啊，唔好樣樣嘢都發脾氣啦。幾耐都好啦，捱過咗，翻出去你就重新做個人啦。放心啲，你唔使成日都嚟睇我，你俾多啲時間翻鋪頭仲好。嗱，我出嚟嗰時，我幫你手。夠鐘啦。亮啊，亮！上訴嗰度一有消息咧，律師就會通知你噶啦，啊！
媽咪啊，你餓唔餓啊？我煮飯啦。我唔想食，你自己食。媽咪啊，不如我哋叫表哥搬返嚟住啊！你想表哥翻嚟住咩？而家佢喺阿江度住慣咗，我驚佢翻嚟住唔慣。我哋問下佢先啦。我哋呢間屋真係越嚟越人少。媽咪，第日爹哋同阿哥翻出嚟，呢間屋咪又好似以前咁咯。咪有排啦。唔會噶，媽咪，爹哋好輕微啫嘛，佢會好返㗎。阿哥如果上訴唔到，最多咪坐4年咯。4年後都唔知係咩世界啦。媽咪，4年好快過嘅啫。你諗下，我嗰陣時考入大學，如果我而家唔係做咗嘢，我而家啱啱畢業㗎啦。諗起我考入大學嗰陣時，咪好似尋日嘅事咁。清，而家媽咪同你就相依為命，你要同我爭氣，你唔好學阿哥咁樣激我。媽咪，阿哥唔係有心激你嘅，你唔好嬲佢。就算點唔好，我哋始終都係一